二個就係話你頭先講嗰個。其實有好多人同我講過嘅，民主派嗰個有好多人同我講過呢一樣嘢噶啦。用激進勢力，其實講嚟講去，你哋講黃毓民啫嘛。講嚟講去又係講一樣嘢啫嘛。你講我對住好多人都係咁講，有好多人都走嚟同我講噶啦，即係其實關於黃毓民噶嘛。黃毓民同共產黨裏應外合，分裂嗰個民主派。民主派係乜嘢？你話俾我聽。泛民主派係乜嘢？泛民主派一班定位唔清晰。唔係泛民主派有啲咩人咧？數下出嚟。泛民主派咁多年嚟有啲咩人咧？李馬田、司徒華，跟住之後楊森跟住之後何俊仁啊、劉慧卿啊，好啦，跟住計埋公民黨嗰啲，跟住李卓人啊，即係工黨啊、街工啊、梁耀忠啊，跟住何秀蘭啲游離定位啊，跟住然之後公民黨啊，呢個咁嘅梁家傑啊，呢個咁樣嘅若薇啊，係啊咁樣。好啦，呢扎人不嬲以前就係泛民噶嘛，係咪？嗰陣黃毓民仲係做電台節目主持啫嘛。好啦，跟住到黃毓民出嚟嘅時候，咁啊黃毓民一個人鬧佢哋咁多個咯。跟住然之後，佢哋原本都仲有少少大家爭下位嘅，佢哋而家幾撚團結啊？黃毓民幾時分裂過你泛民啊？黃毓民幾時去分裂過你泛民啊？係黃毓民一個人鬧爆晒你成個泛民啫嘛。咁有冇分裂到民主派啊？冇分裂到民主派，民主派而家咪幾團結，好團結咁同黃毓民割席，割完席仲團結咗。好啦，你話分開咗，你割裂，你話用激進勢力去打壓中間派，激進勢力而家好壯大咩？激進勢力有咩咁壯大啊？喺呢個過程入邊，你淨係見到社民連分裂咗成為人民力量同埋社民連啫嘛。跟住然之後又同嗰啲都對政黨失望嗰啲社運人士又喺度炒起上嚟啫嘛。你幾時有見過中間派泛民主派喺呢幾年嚟有分裂過？冇噶，佢哋越嚟越團結。分裂咗嘅係激進派啫嘛，分裂咗係幾個圈就係社運圈，由反高鐵開始，成班社運圈，跟住然之後就係社民連又擘開咗，係分裂咗阿毛同埋阿毓民咁樣。一路以嚟出現緊嘅係激進派嘅分裂啊！激進派嗰個鋪越嚟越細啊！激進派係越嚟越冇議席啊！激進派係越嚟越冇位啊！激進派區議會選舉全軍覆沒啊！佢點樣打壓到中間派啫？根本而家中間派就越嚟越大，佢哋越嚟越團結。我哋係鼓吹激進勢力，我哋係認為激進勢力有用，但係激進勢力係由頭到尾冇威脅到佢哋啊！佢哋越嚟同建制走得越嚟越近，佢哋可以丟到嘅嘢越嚟越多，佢哋嘅力量越嚟越大，基本上佢哋知道內情多過我哋好多，係咪？佢喺個建制入邊仲有影響力咗，我哋都冇。點樣裏應外合啫？同埋你裏應外合，你出嚟嘅客觀結果係乜嘢先啊嘛？客觀結果咪就係社民連分裂咯，然之後日日同社運仔嗌交咯。個客觀結果係咁樣啫嘛？幾時有分裂到泛民主派？佢哋不知幾壯大而家，團結到無論。同埋咧，我話俾你聽啦，我即係有呢啲咁嘅陰謀論推論。黃毓民其實講嚟講去就係黃毓民啫嘛。黃毓民拉攏過咩人嚟？人民力量，即係泛民主派嗰邊啊？唔係你拉攏過咩人啫？人民力量有乜嘢啫？你拉攏過乜嘢人落去人民力量嗰度咧？黃仁達嗰度得群眾啫嘛，其實。仲要群眾係嚟嚟去，我哋係大家將你即係嚟嚟去，我哋嗰班人嚟啊，大佬冚家產。你影親相，你對下啲 album 都一樣樣。因為你明唔明啊？所以嗰啲陰謀論咧，即係其中。唔係你睇翻個客觀效果係乜嘢？客觀效果就係建制係嗰個激進派越嚟越分裂啫嘛。而家係遲啲又會再分裂嘅，話俾你聽。即係又會再散噶啦，又會再嘈噶啦。由一個社民連分成兩派，你諗下，其實反高鐵嘅時候啊，反高鐵係一個高峰嚟㗎。反高鐵。即係80後反高鐵青年同埋社民連係同一陣線嘅，當其時你有冇留意啊？嗰個陣勢就大啦。但係跟住分裂咗係邊個？冇分裂咗泛民嗰啲出嚟啊！即係你話激進派越嚟越壯大，去打壓中間派冇啊！最壯大就係反高鐵嗰陣。反高鐵嗰陣有3個立法會議員喺入邊，係咪？而家都有3個立法會，不過已經貌合神離啦。好啦，嗰陣有3個立法會議員喺入邊，然之後外邊有成班有行動力。願意去進行激進行動嘅一班青年知識分子喺度，跟住然之後反高鐵就嗌撚咗交咯，嗌撚咗交咯，成個社民連同埋呢個咁樣嘅社運青年嗌交咯。好啦，跟住再下一步係咩啊？再下一步就係到社民連自己嗌交咯，跟住長毛毓民大咁咪拆散咗咯。咁跟住然之後會咩啊？跟住而家進行緊嘅，佢幾時有鼓勵你泛民內鬥啫？而家係激進派內鬥啫嘛。
即係出嚟嘅客觀結果係咁啊！你一完全荒謬嘅。好啦，同埋你講啦，你話譬如毓民長毛佢哋嗰啲咁樣，其實最主要係講緊毓民啦，因為毓民都係創黨啊嘛，跟住然之後就好似好威脅到我哋泛民主派啊嘛，跟住然之後佢根據佢哋嗰個陰謀論就係話，雖然我冇睇佢篇文，但係其實已經有好多人同我講過啦，就係話，喂，佢壯大嗰個咁樣嘅激進派，將啲人吸晒去激進派嗰度，反而咧呢個咁樣嘅中間派就越壓越細，我睇到個票數唔係咁樣喎。係啊，我睇到出嚟嘅票數唔係咁樣喎。真係唔係咁。實質票數唔係咁喎，實質個議席唔係咁樣喎。都係徘徊10%啫嘛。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喂，你咁樣去投訴黃毓民，話咩？即係其實你主要 focus 就喺黃毓民上面啦，嗰個激進派嘅問題啦。喂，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喂，黃毓民，如果黃毓民如果佢唔係做緊佢而家嘅嘢，佢會變成乜嘢啊？佢可以變成乜嘢啊？佢唔通會變成中間派嘅領袖咩？冇可能嘅呢件事。黃毓民做電台嗰陣已經係激進派嚟㗎啦，佢由頭到尾都係激進派嚟，佢回歸之前就已經係激進派嚟㗎啦。咁而家你叫佢出嚟，你話喂，你冇分裂範圍，佢幾時有分裂過你啫？好啦，你要做王，我當你要做王啦，你要壯大中間派。我當你要做大個中間派，喂，我哋揾個民主嘅共主出嚟，你喺中間派揾一個人出嚟，你揾一個人出嚟，有排爭啊！你揾唔係啊？我唔好講爭唔爭嘅問題啊！你淨係我而家當你揀出林康正，你係 Kingmaker，你而家同我揀一個人出嚟，泛民主派做王，中間派民主派做王。你揾一個人出嚟，揀唔落手啊！你講到尾成件事嘅核心問題就係你泛民主派全部係廢柴啊嘛！你明唔明啊？一個黃毓民可以鬧到你哋咁樣嘅地步，一個黃毓民只不過係日鬧夜鬧就可以搞到你哋咁樣雞毛鴨血，咁係你哋嘅水準問題啊嘛！冚家拎，你仲同我喺度散佈呢啲無稽嘅陰謀論，你哋成班人根本就冇分裂過，你哋成班人由頭到尾以前就係你哋呢班人，而家又係你哋呢班人越嚟越團結，跟住仲話割席嘅宣言，搞到阿毛哥係幾嬲啊！阿毛哥喺立法會度講啊，我冇嘢要道歉。我嚟立法會咁耐冇投錯過一次票，講緊你哋係民主黨，仲喺度散佈呢啲咁樣嘅消息出嚟，係有人同我傾過啦，係有人同我傾過啦，我唔知道而家原來已經揚，即係唔少人啊，佢傾過，係唔少人同我傾過，係唔少人同我講過呢啲咁嘅嘢，講過咁樣嘅嘢，咁我都解釋過，我都同佢講翻，因為我自己近激進派多啲，我自己近激進派嘅位置多啲，我都講翻激進派嘅個狀況俾你聽，屌你啦，我哋日日喺度鬼打鬼㗎，我諗壯大到啊！鬼撚得閒壯大，淨係處理鬼打鬼嘅問題都搞到我頭撚都爆啦，爆撚埋啦，冚家鏟，邊得閒去壯大啊？一路都壯大唔到，我話俾你聽，激進派，屌你老母！跟住然之後仲話我哋收咗共產黨嘅錢，又話我哋受共產黨同阿 CY 女領內合，大佬，你老母！你老味頂你個肺！我而家淨係想我地板裝翻個冷氣咋，係咁漏水啊！我幫你成功爭取啊！仆你個街，屌你啊！唔知係咪因為激進派？我個地板有3部冷氣，中間有一部係壞嘅，跟住然之後外邊嗰2部都係咁滴水，外邊嗰2部係咁滴水，一個咧就滴咗下邊嗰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整電器嘅，另外一個咧就滴咗落去下邊嗰個地產鋪嘅。我淨係開個地板啊，一個地板我就已經得罪咗兩個裝腳啊！我而家淨係想換咗個冷氣佢啊！我邊有共產黨支援啫，仆你個街！我換冷氣都冇錢啊！而家老母！屌你！共產黨咩共產咩裏應外合啊！你睇下而家激進勢力似乜撚嘢啫？我哋而家係咪喺度噓啫嘛？係啦。你話好壯大，係有啲嘢係即係其實多群眾支持咯。係咯。我哋都冇人㗎，其實我哋都冇人㗎，其實。我幾想我都不知幾喂，佢哋喺度話咩大和解，我其實冇咩大和解嘅心願嘅啫，我淨係希望長毛同毓民大和解啫，淨係呢個嘢就已經做唔到啦，我哋，你仲講乜撚嘢啫？你仲講乜撚嘢話有咩壯大嘅威脅？點樣裏應外合啫？屌你！如果真係有咁神嘅話，咁喂，如果真係嗰件事咁神奇嘅話，咁長毛同毓民個場戲應該做完啦，係咪啊？係啦。如果係做戲嘅話，係咪啊？咁不如做完戲啦，大家坐翻埋傾啦，組翻一個黨算 Q 數啦，係咪先？如果你組翻一個黨，我入黨都冇所謂㗎，係咪先？但係而家難搞啲啊！而家大佬，而家都係持續鬼打鬼啫嘛，大家喺度，係咪？咁你跟住譬如好多時嘅心力其實就係，譬如同社運界又係咁樣，社運界又係散晒，社運界其實係激進勢力嚟噶嘛，當其時係激進勢力嚟噶嘛，行動派嚟噶嘛，係咪先？嗰陣最初提出話，屌你遊行完就走冇用嘅，要留守嘅邊個？係佢哋噶嘛，係。
係咪啊？嗰就係陳巧文講噶嘛，係啊，係咪？要爬上樹啊嘛，係咪？正中㗎啦。咁跟住然之後咧，然之後呢股力量有冇形成過力量？冇形成過任何力量，冇形成過任何力量，日日就係同我哋嗌交咯。性格問題呢係佢哋係嘛？唔係啊，即係你可以咁講啦，你可以咁講啦。如果你要問我嘅話，你要問翻我嘅觀察嘅話，有鬼去滲透，有鬼啊！我直頭用呢個字眼啊，有鬼去滲透而搞到大家日拗夜拗嘅，嗰啲鬼係出現喺激進派。係一定有嗰個係需要令到佢哋覺得受威脅，要特登去拆散佢哋嘅，嗰個係激進派嘅勢力。正正就係喂，你廢嘅，你成班泛民主派咧廢柴嚟嘅，廢人不知所謂，一碌柴咁樣，你又入立法會唔攞得行啦，你碌啦你老母，你碌柴嚟嘅冚家拎，屌你喺度咁樣散佈呢咁講法，喂，呢個咁樣嘅成個立法會啊，我淨係講立法會，你有影響力嘅，你有頭有面嘅，嚟嚟去去都係你哋呢班人，幾時有變個陣啫？其實你哋從來都冇變個陣，然之後有一個人，只係有一個人咋，大大聲鬧你，佢冚家拎以前社民連入邊佢哋都得3票啫嘛，而家拆散咗之後，雖然佢哋投票取向好多時都一樣，但係如果要做政治巴緊嘅時候，佢哋而家嗰3票長毛大嚿鬱文，佢哋而家有時嗰3票係一樣，係因為佢理念相同嘅問題啫。你話如果要做一啲政治交換嘅話，其實佢哋已經傾唔到啦。一個傾唔到政治交換嘅3票就已經係冇影響力嘅3票啦，拆散咗即係一邊2票，一邊1票，行動都分開嘅，係咪先？一個咁冇影響力，即係其實喺個成個議席入邊啊，除咗可以搞事顛覆之外，即係引起大眾嘅關注之外，其實你係動搖唔到佢啊。譬如你財政預算案就動搖唔到佢啦，冚家鏟你成班民主黨咪投咗贊成票咯，仆你嘅街。嗰陣2鐵合併咪又係你哋棄權，跟住然之後俾建制派咪投撚曬啲贊成票咯，係咪？不知所謂。好啦，嗰個講法係乜嘢咧？嗰個甚囂塵上嘅陰謀論係乜嘢咧？個甚囂塵上嘅陰謀論就係話因為 CY 就向民粹，我頭先都咁講㗎，呢個我自己講出嚟㗎嘛。我想講啊，向民粹傾斜係咪？然之後就開一啲空頭支票打地產霸權啊嘛，咪而家喐啊邊個咯？咁另外一邊根據佢哋嘅陰謀論啦，然之後激進派又推到最激係嘛？民粹作動咁樣兩邊都係打民粹牌，然之後咧中間嗰啲咁樣嘅中間派就俾人越嚟越壓縮到冇晒立場，壓縮到冇晒支持者。咁於是乎咧，去到2017年嘅時候咧。去到佢哋眼中佢哋眼中嘅真普選啦，我哋眼中嘅假普選嘅時候咧，佢哋想推個人出嚟選，都已經冇一個有影響力嘅人啦。咁樣，佢哋成個陰謀論係咁樣噶嘛？係。佢哋成個陰謀論架構係咁樣噶嘛？你知唔知點解要推一個陰謀論出嚟？你知唔知要推一個咁嘅陰謀論出嚟係為咗乜嘢？因為佢要將用呢個陰謀論去包裝，去解釋咗一件事，一個真相，就係你哋泛民全部都係廢柴。因為你2017嘅結果一定係你哋冇有影響力嘅人出嚟選㗎，你最後出嚟你如果何俊仁出嚟嘅話，你咪同今次一樣咯，你選嚟選去你老母係民望最低咯，你選嚟選去你支持度最低咯，你自己搞全民投票俾你嘅人全部都係去到最後就都係何俊仁最低咯，去到2017都係㗎，你成日話有普選乜嗰啲咁樣，但係去到你哋真係你哋壟斷住嗰個民主陣營係壟斷啊，你留意我字眼係壟斷啊，點解佢哋可以入到閘啫？就係佢哋壟斷住嗰個民主陣營，於是乎佢哋就可以安排各樣嘅人去做選委啊，各樣嘢。喂，我哋做唔到㗎，呢樣嘢，佢哋做到呢樣嘢，但係偏偏佢哋其實係冇民望㗎嘛。咁於是乎去到如果真係2017嘅時候，佢哋可能會入到閘 ，even 喺一個提名委員嘅時候，泛民都係會入到閘㗎。不過嗰陣唔知係咪何俊仁啫嘛？涂謹申啊，或者可能劉慧卿啊，仆街女神八郎山素姬啊，佢老母減下肥之後，你老味，喂，到時無論係邊個都好，係咪啊？何俊仁又好，劉慧卿又好，係嘛？跟住之後毛孟靜就冚家拎啦，即係到咗無論係邊個佢哋出嚟，係嘛？你話咩啊？涂謹申啊，冇啦可能啦，冚家拎啊，去到咁樣嘅地步真係悲哀啦，真係嘛？喂，我當你真係邊個都好啦，你求其噏一個我都好難噏啊！我當劉慧卿咁先算，劉慧卿或者涂謹申走到出嚟，如果困埋 CY，又或者之後可能仲有另一個身份出嚟嘅，仲有一個身份，仲有另外一個黨員出嚟嘅，又或者譬如商界都揾人出嚟做嘅，去到最後嗰個結果係咩咧？都係民主派最低票，我話俾你聽，最後都係民主派最低票。咁點解釋啊？嗰陣佢件事？嗰陣佢點解釋啊？又係我哋拉散佢解釋唔到噶嘛嗰件事，去到最後佢一去到2017嘅時候，佢如果真係入閘，佢又入到嘅喎。佢真係入咗閘之後，佢最後佢係最低票，佢點樣解釋件事啊？
佢冇辦法自圓其說㗎。咁於是乎佢就要喺2012年就開始吹一個風出嚟，就話俾大家聽，其實民主原本好有希望嘅，但係咧因為咧有一啲激進勢力同 CY 嗰個咁共產陣營裏應外合，不斷壓縮佢哋中間派，令到佢中間派咧冇晒公信力。於是乎去到2017出嚟選嘅時候咧，佢哋都會遭到呢個咁嘅滑鐵盧。但我話俾大家聽，遭到滑鐵盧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乜嘢？就係因為你哋係廢柴，你哋又唔好行路，你哋無論行入立法會或者出立法會，唔該你哋碌。因為你哋係碌廢柴，係一碌碌嘅廢柴。講到尾就係咁樣。喂，我唔介意扶植中間派嘅，你明唔明啊？我講過好多次噶啦，我喺節目度講過100次噶啦。淨係得激進勢力係冇用嘅，除非搞革命。除非搞革命，除非搞暴動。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喺激進勢力，我哋其實冚家鏟，我哋去衝啊，我哋去搗亂啊，我哋去做一啲以示抗爭嘅嘢。我哋要推高嗰個民情嘅力量，然之後推高咗民情力量點做啊？都要有人去傾㗎，都要有中間派去傾㗎。其實激進派同埋中間派之間嘅關係就係應該佢哋係應該係互動係啦，互動嘅，佢哋唔係合謀，但係佢哋係可以合作，而嗰個合作係唔需要建基於盟友嘅關係，佢哋只需要擺好自己嘅崗位就得啦。係啦，互動唔到啦。依家咪激進派就負責抗爭啦，你中間派應該由始至終係負責做一個在野黨，有執政嘅準備，但咁多年佢完全係冇呢個咪我就係成日屌柒公民黨嘅地方咯。首先民主黨係應該係最大嘅中間派溫和派，佢係應該去同我哋去巴人去丟嘅，我哋就起冚喺度嘈，佢就去丟。但係你丟，你唔好丟你老母啊嘛！你丟埋你個老母出嚟，你丟你好地地去丟啊嘛！你就走去丟你老母，你連你老母底褲都賣甩埋出嚟。你政改嗰一個丟，你咪睇到你哋唔撚識丟咯，淨係識丟老母。所以嗰陣時5區公投嘅時候，我哋都話，算啦，當我哋去衝啦，我哋去選啦，不如你民主黨傾啲咩翻嚟咧？結果就係傾到咁嘅爛鬼政改方案翻嚟。唔係啊，你睇你仲要話我哋抽佢哋後腿。你睇一次你就睇到噶啦嘛，你睇一次就佢係冇得做嗰個中介嘅角色噶啦嘛，佢做唔到噶啦嘛。你其實老老實實，你就算去傾咗，老老實實嘅發展係點樣咧？個發展如果你嘅政改方案傾得好地地嘅話，你起碼唔好同比例先啦。你起碼唔好即係我講緊功能組別同埋正式立法會，你起碼唔好同比例先。如果你起碼傾得到呢一樣嘢嘅話，我哋都係會鬧你，都係會鬧你，因為嗰個立場使然。立場使然都係會鬧你，咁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哋鬧你嗰陣就到我哋冇公信力㗎嘛。我哋咁樣去鬧你嘅時候，個民情就會傾向咗你哋嗰邊啊嘛。咁點解而家我哋鬧你咁撚多人 buy 啫？我票唔夠你多啫嘛，我票唔夠你多係因為裝腳各樣嘢嘅問題啊，同埋即係嗰個選舉資源嘅問題。喂，但係你睇下每一次行動嘅時候，真係支持民主價值嘅，真係接收到信息嘅，係我搭有過你啊嘛，你老母。咁點解會有一個咁嘅現象啫？就係因為你嗰個丟係真係丟你老母咁丟啊嘛。如果你個丟係一個好丟嘅話，我繼續去鬧你，失去公信力嗰個係我啊，係咪先？我唔介意我失去公信力嘅，我其實我同阿毛成日都講嘅呢個問題，因為我哋成日喺拘留所，我哋成日講呢個問題。我同阿毛嘅立場係好一致嘅，有一樣嘢，我哋係從來唔介意為民主派抬轎噶。如果我鬧你，反而係建立咗你嘅名聲，而你做嘅嘢係好嘅話，我係絕對歡迎咁樣做。但係問題就係唔係啊嘛，我越鬧你，我越多人支持，咁個問題就喺你度啦，廢柴。你考慮呢一樣嘢嘛？第二個就係公民黨啦。我好耐已經講過一次，區議會選舉嗰陣已經講過一次，公民黨係應該取而代之噶嘛。公民黨咪有呢個條件咯，公民黨咪有呢個實力咯，公民黨咪有呢個民望咯，係咪？咁你喺嗰個時候你唔取而代之，然之後跟住你同我哋維威一齊玩，幫佢抬轎，幫何俊仁抬轎。我都話其實我嗰次其實又係有幾個人同我講過呢個陰謀論。我上次都講啦，佢就係同我講過關於特首選舉個問題，就係話點解關於嗰個全民投票鍾庭耀嗰個支唔支持嘅問題。跟住佢話：喂，其實你鬧得咁多都冇幫助嗰啲咁樣。喂，我首先要搞清楚一樣嘢，我個立場就一定係要鬧嘅。我嘅立場就係有事必屌，呢個就係我哋嘅立場，亦都我哋喺社會上面發揮嘅作用。我哋就要咁樣發揮嘅作用啊嘛。咁但係你話，喂，你齋鬧冇建設性啊，你唔好理我係咪齋鬧啦。你認為齋鬧係冇建設性嘅，你咪自己去做一啲唔係齋鬧而又有建設性嘅嘢咯。你咪突顯我齋鬧係冇建設性咯。你成日勸我唔好鬧，做乜鳩啫？你自己去做好佢咪得咯。關於嗰個特首選舉嘅問題又係咁樣啦。佢又話：喂，你屌咁樣，你哋屌到何俊仁真係一動都冇，你成日咁樣醜化何俊仁，搞到佢民望咁低嘅時候，咁會令到大家對民主失去信心。Exactly 有人咁同我講。
佢話我啊，因為我成日話佢低海拔之撚人啊嘛，佢話你唔好咁樣成日醜化佢啦，佢係低海拔冚家產，佢唔係撚人啊，佢又低海拔又係撚人，加埋咪低海拔之撚人咯，有得講錯佢啊？咁跟住佢直頭真係同我講，你唔好再咁樣醜化佢啦！你咁樣，你要知道，你講出嚟嗰陣又繪形繪聲，有好多人引用，係咪先？你一講完啲人真係引用啊嘛，引用完之後咁咪變咗係佢嘅朵咯，變咗佢花名咯，變咗佢花名之後，咁跟住然之後佢嘅形象就會好低落。如果佢而家作為民主派出嚟選特首，佢形象好低落，咁就會拖垮咗成個民眾對香港民主嘅信心。我你老母，你滑波滑到咁樣！我真係未聽過咁瘋狂嘅滑波理論，你滑波滑到咁樣，你真係好嘢喎！啊，屌你真係下波道之王嚟喎！屌你秋名山你玩晒啦，你仆街頭文字 D 滑波之王，咁撚樣講嘢都得嘅，屌你啊！個問題係乜嘢？我同佢解釋一樣嘢，我當其時冇同佢講頭文字 D 啦，當然啊，因為當其時大家好斯文啊，大家好斯文，大家酒店 coffee shop 係嘛，我哋好斯文，我就冇無端端講頭文字 D 啲咁嘅嘢嘅。咁但係我就同佢講一樣嘢，好簡單嘅原理，我又係講公民黨，我話。點解係何俊仁選？點解唔係余若薇選？嗱，我話俾你聽喺立場上，即係而家事後咁講啊，喺立場上我係一定會鬧嘅，等於喺立場上我一樣會鬧梁家傑，當年參與小圈子選舉。喂，但係個水平唔同啊嘛，製造到個效果唔同啊嘛。好啦，同埋如果今次選舉出嚟選舉係公民黨余若薇，我都係會鬧噶。第一，我可能自己調節鬧輕力啲咯。第二，喂，你睇翻個形象，你睇翻個資歷，我黃洋達有冇可能鬧得死余若薇啊？我黃洋達去鬧余若薇係邊個失分啊？梗係我失分啦！我黃洋達去鬧何俊仁低海拔之撚人係邊個失分啊？咁梗係低海拔之撚人啦！你明個分別喺邊度嘛？係咪因為喺選委上民主黨控制嘅票數較多？咁當年曾蔭權同余若薇辯論，其實民主黨都好唔順氣啊！我哋第一大黨做咗咁多年，點解派余若薇？如果今次仲係你余若薇參選，我哋民主黨下一次區議會、立法會咪全部俾公民黨去取替？就係應該咁樣，就係應該咁樣，佢條路就應該係咁樣做啊嘛！咁但係其實就係因為佢有呢個勢，你諗下公民黨第一餘爭大辯，余若薇個勢咁好，同埋佢之前有5區公投，係咪啊？民主嘅核心派喺晒佢嗰度，50萬票啊，50萬票分開即係平均分咁樣，喂，咁嗰度有20萬票係公民黨啦，係咪先？即係起碼你50萬票，你平均分每區有基數喺度啦，易計啦，係咪先？作為公投派，就係因為有咗呢個公投派嘅光環。再加上呢個咁樣嘅餘爭大辯表現咁好，於是乎先至要喺區議會選舉前夕就不斷用外傭居港事件去打壓佢啫嘛。係啊，一打你就驚，一打你就求和，一打你拉咗翻去埋嗰度，冇啦，我都係縮喺民主黨後邊啦，大家咁樣搞下啦，我都係中意喺議事堂講嘢啫，其實係同埋民主黨佢自己過咗政改啊嘛，覺得係佢噶嘛個方案，所以佢就死人都要今次出嚟選啦。唔係你明唔明成件事啊？成個即係我其實都唔想講嘅，因為你講開嗰篇文我先講啊。成個陰謀論就係希望為佢往後嘅民主派，如果面對住港共民粹派嘅時候，喺民望上都失勢嘅話，佢哋就完全冇立場噶啦嘛，係咪？佢哋其實唔係驚，唔係真係驚激進勢力嘅，老實實。我哋激進勢力有咩好驚啫？老實實，我哋有幾多人啫？屌你搞嚟嗰日，黃毓民鬧你啫嘛，仆街！喂，你咁大棚人，俾黃毓民可以鬧到你咁樣，你成班人唔該檢討啦。黃毓民一條友鬧你啊咁多年，鬧到你樣衰晒，成班面都臭埋，咁係你哋嘅問題啦，大哥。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其實最驚嘅一樣嘢係乜嘢？佢哋最驚喺民望上面，其實亦都驗證咗啦。喺呢個小圈子選舉，喺呢個咁樣嘅，就算係全民投票入邊，都已經驗證咗啦。佢哋最驚嘅就係話喺一個港共治港嘅年代，佢哋泛民主派嘅民望同埋支持度都不及一個港共啊嘛。咁佢哋就完全係有立場啊嘛。佢哋已經係冇政綱，佢哋已經係冇執政嘅能力。佢哋如果連民情嘅支持都冇埋嘅話，佢哋就乜撚都冇。所以去到2017嘅選舉，即係如果嗰個咁樣嘅假特首選舉，佢又焗住一定要派人出嚟，因為佢真係夠提名啊嘛，佢堅守係夠提名啊嘛，佢要揾個人出嚟，揾個人出嚟嘅時候群龍無首。你同我講你揾邊個人出嚟啊？余若薇又諗住唔選啦，而家唔選噶啦。你揾邊個人出嚟啊？有咩人出嚟啊？冇。咁跟住然之後 CY 又會再選咗，CY 話要受2017嘅普選洗禮，洗禮完之後，如果
你睇下 CY 嗰個喺普選嘅目標係咩？你知唔知 CY 普選嘅目標係咩？23條票數過半數啊！過半數，票數過半數啊！咁撚瘋狂嘅人都有㗎。OK， 咁跟住然之後，如果你泛民推個張出嚟 ，whatever 係何俊仁又好，涂謹申又好，李卓人又好，呢個咁樣嘅劉慧卿又好，點選啊？你叫啲市民點選得落啊？2017嗰時你夠40歲未？我未夠啦，梗係我冇提名啦。你夠未啊，林方正？我更加唔夠，更加唔夠。喂，唔係啊，你係冇得搞噶嘛？佢即係所以佢而家就要做一個藉口，做一個口實就係話，係因為激進派同埋呢個咁樣嘅港共類型外合，因為佢哋已經完全冇立腳點啊！佢哋作為咗中間派，佢唔識議價，佢冇民望，佢冇群眾支持。佢而家感覺到群眾嗰個支持唔喺佢度啊嘛，佢而家仲有一啲犬儒，有啲鄉願唔了解真實民情嘅時候，仲會將啲票投俾佢哋。但係呢件事係會不斷咁流曬噶嘛，佢哋一定會跌噶嘛。而家問題就係話，其實佢哋係一定會撲街㗎，即係喺成個民主，我淨係講民主陣營啊。其實終有一日佢係會俾其他陣營所取代。問題就係話，佢係好難俾激進勢力所取代咯，因為喺佢啲票不斷咁流走嘅時候，我哋都可能已經分裂散曬啦。係咪先？因為我哋其實係不斷被滲透噶嘛，我哋不斷俾人滲透、被挑撥噶嘛，係咪？我哋其實係咁耐以嚟係自從毓民走咗出嚟，即係由風咪網台My Radio， 跟住然之後到社民連，跟住一路以嚟，其實個發展成日都起冚冚嘅，你有冇發現啊？毓民就有個特質，成日都可以搞到啲起冚冚㗎，一起冚冚咧，大家就分裂啦。點解咧？梗係有鬼啦！又唔叫佢擺啲鬼民主黨都有嘅，但係擺落去之後佢發覺，喂，唔使分裂，唔使咯，係啊，擺喺度幾好啊，幾靚啊，花樽下。你明唔明啊？原本佢哋係泛民，團結埋一齊咪變咗飯團咯，係咪啊？將泛民變做飯團咁幾好啊！唔好分裂佢哋啦，即係佢哋入邊嗰啲鬼就咁樣報告，跟住話嗰班佢話中聯辦嗰班人都話係講得啱，飯團好加翻，佢係跟住然之後諗下唔加餐，淨係飯團唔夠，咁啊不如咁啦，將阿劉慧卿嘅前線合併埋啦，加塊紫菜上去，仆街。結果就成個飯團係嘛，加埋公民黨又搭多塊紫菜落去係嘛，結果成個飯團係嘛。但係你睇到客觀形勢就係話，建制派不斷咁樣地分裂，建制派不斷地分裂，而之後 suppose 要同建制派配合嘅人係完全冇嗰個政治觸覺，佢唔知道其實鬧你係有幫助噶嘛，鬧你嗰件事可以裏應內合，冇人有呢個政治智慧係嘛，同我哋講咧唔聽，我講過嘅其實，我講過㗎啦。我講過俾佢聽點解要鬧佢哋嘅，佢哋唔撚聽，佢覺得你嗱聲你中意講粗口，我屌你老母啦，傻閪你學人錢都唔識執佢哋，傻閪你仲想學執政，所以其實而家你最驚嘅就係2017，其實雖然係一個假普選，但係亦都有奪權嘅可能性喺度噶嘛，但係佢哋係冇啦，冇威脅啦，大佬呢班中間派同埋激進派冇可能選到噶嘛，你知唔知啊？係。即係激進派喺形象上面，你頭先問我夠唔夠40歲嗰個都多餘嘅，即係嗰個問題係唔係喺群眾上面支持到我哋，梗係會多個中間派啦。但係永遠去到選舉嘅時候，票係一定投俾中間派噶嘛。係。任何地方嘅投票選舉票係一定最多係中間派嘅，極左極右嘅票一定係唔及中間派多嘅，所有地方都係咁樣嘅，包括香港呢個地方都係咁樣，因為左差唔多係中間或者中庸永遠係大多數嘅價值嚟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就算真係我話俾你聽，就算裏應外合真係打壓咗啊，冇着數㗎。對於激進派，對於激進派冇着數。如果激進派到時走滾出嚟選嘅話，激進派係一定選唔到。一定選唔到，冇可能選到。激進派如果喺選舉上面更加係可能會輸俾 CY 添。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唔喺激進派目標唔喺選舉上面搞你啊嘛。我個目標直頭係希望如果鼓動到有暴動咁咪最好添，係咪先？如果大家可以，其實唔使一定暴動，唔使流血啊。我成日都話啦，如果有100萬人坐喺度，我哋就即時民主啦。有100萬人坐喺條街度，我哋唔願意走啊，即時就民主噶啦，唔使暴力噶嗰樣嘢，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喺成個選舉策略上面嚟講，咁啊梗係希望我哋去衝中間派 bargain。如果真係要循序漸進的話，我哋梗係目標係咁樣。咁但係而家佢哋冇咗人啊嘛。你講到尾就係你哋成班人一冇人係似人樣啊嘛，屌你老母！你喺自己冇一個人似人樣嘅情況之下，你推佢咁嘅陰謀論出嚟，諗住將所有責任歸落去黃毓民嗰度，有冇咁撚小家啊？冇撚搞啦，咁樣收皮啦，仆你個街！星期日呢個咁樣嘅
晏晝1點鐘喺觀塘考明街呢個咁樣嘅咩話咩Wunderman East 係啦，咁樣就係單車大遊行2012起步點。咁如果去到嗰度咧，就有單車就去早朝天下 group 嗰度大家傾下啦，點樣一齊做單車啦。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去嗰度大家幫我簽下嗰個訴求書，簽下訴求書，我哋會遞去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交通民政處同埋呢個咁嘅交通部。咁跟住咧，另外咧就係咧，如果咧簽完之後咧，就可以同我老婆一齊再去地辦，大家開個關於傾偈嘅傾偈會係咪啊？即係譬如頭先咁樣一番咁樣嘅講法，咁多嘢咁樣。咁如果你街度咁同師奶講，你撲街啦，報警拉你咯，係咪先？如果你將我頭先嗰番説話喺街度同師奶講嘅話，咁咪報警拉你咯，仲唔報警拉你啊？拉得啦呢啲。喂，你知唔知啊？你就咁喺個人啊面前啊，好似我頭先咁樣嗌啊，都已經係普通襲擊罪嚟㗎，知唔知啊？大聲嗌係㗎。嗰個係構成普通襲擊罪嘅，所以你千祈唔好喺街度咁樣做啊，知唔知啊？我咁樣講俾你聽，因為我條尾真係唔鋸，我估佢好耐嘅呢套戲，你唔講出嚟，我費事講啊！我其實我已經聽過好耐㗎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即係都係要講，咁啊講咗出嚟。咁但係你唔好喺街度咁講。咁我哋用咩方法講咧？禮拜日離地辦傾偈會，大家傾下。如果你想直接離地辦嘅，就2點鐘左右上嚟。如果你我都希望你支持嗰個單車大遊行啦。就算你唔踩單車，都過嚟，就係喺1點一齊起步，跟住再一齊過去地辦。有單車嘅，處理到租車嘅，過嚟一齊踩咁樣。星期日見，拜拜。香港人網，早就咁講。